呢個禮拜收咗4條鎖匙，咁咧我哋手頭上而家有好多 project， 我哋其實咧仲想請多啲人。咩事啊？明明想睇舊屋翻新片，做乜變咗請人廣告？還我睇屋片啊！喂 ，hello， 喺呢個 video 咧，我會介紹我今日巡咗呢個第3個 property 啊。我老婆話近都係 G45，我咪同你講，我哋收咗呢個禮拜收咗4條鎖匙，呢個咧就因為同一個 postcode， 咁咧就睇完先翻屋企食飯 ，OK？ 咁咧呢個 property 咧買翻嚟就 75K，OK？咁咧，我哋個裝修嘅 budget 咧就 around 5K 到 5K 6K 到啦。一陣間話俾你聽要做啲乜嘢 ，OK？ 咁咧呢個係一個2房嘅 property， 咁我哋希望可以幫呢個投資者咧租得到750 ，OK？ 咁我一陣間做個 walkthrough 會講有啲咩好，有啲咩唔好咧呢個 property。咁呢個 property 咧就俾人夾住嘅，佢係1樓嚟嘅。咁咧係一個政府個屋苑，咁咧而家咧就好多私人化咗噶啦。咁咧佢俾人夾住個好處咧就係佢個 EPC 係比較高，呢個係 EPC C 嘅。咁咧同埋我睇過管理咧個大廈管理咧都幾正嘅 ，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啱啱收鎖匙啦，咁咧我太太會帶師傅嚟呢度做個 quote， 咁咧我哋手頭上而家有好多 project， 咁咧我成日都係咁講，但每一次講完咧都會仲會多啲，我哋其實咧仲想請多啲人係做property maintenance， 所以如果你聽呢個 video 或者做裝修，你聽呢個 video， 你認為你自己係做得到嘅，你又係喺 Glasgow 嘅，你揾我啊！我個 email info@johnman.net，OK？ 咁咧，我諗你唔係淨係聽我喺度求職啦，即係好似請人咁樣啦，我咧都介紹下呢個 property。而家轉個鏡頭 ，OK？ 嗱，記得咧，我個手咧係我冇嗰個 stabilizer， 冇嗰個 gimbal 啊，所以係震嘅，同埋唔記得帶 mic，OK？ 因為今日咧係 Bank Holiday Monday， 我同我太太都出嚟做嘢，我唔記得咗，因為咧我哋同個朋友出嚟食飯食 lunch， 跟住咧我唔記得咗食完 lunch 咧要嚟巡下嗰啲 property， 因為咧呢個禮拜收咗4條鎖匙都冇去睇過嘅 ，OK？ 阿 Joyce 都冇去，有啲係佢都冇去睇過嘅 ，OK？ 我而家調翻轉個鏡。OK， 我而家喺個廚房。嗱，呢個 property 咧，我頭先咪講咗5至6千個裝修，其實大部分咧要使喺廚房嗰度。呢種款咧好舊噶啦，呢種 trim 咧，呢種咧應該咧，我記得我以前我媽咪我哋住喺 Weston 嗰度咧，嗰個年代40年前噶啦呢種款。咁咧，我哋要同佢換咗佢，等佢新啲 ，OK？ 因為而家多數租屋嘅人咧，佢哋都第一係後生啦，第二咧佢哋都有要求噶，即係唔可以太求其。不過好處咧就係個 boiler 係都幾新淨啊！我成日都話用 boiler 嚟講80歲咁樣就好似個人咁，呢個應該20歲30歲啦 ，OK？ 都算係新嘅 ，OK？咁咧呢間屋嘅唔好處咧就係啲木窗啦，呢個窗咧係木嘅，呢種款好舊嘅，我哋個 budget 咧冇得去換呢啲，唔會換呢個窗嘅。你見到咧有啲罅添啊，係嘛？有啲罅，其實咧都唔會太影響呢度嘅。仲有咧呢啲窗咧，因為啲木啊，我而家咧開唔到嘅，要揾師傅嚟做啲 maintenance 啊，即係因為咧。係咯，脹咗啊，開唔到啊。咁咧大部分個 budget 咧會使喺呢個廚房呢度。佢呢啲咧係 DIY 做，一睇啲
呢種咁樣嘅角貼咧，就睇到呢啲係 DIY。呢度有一塊，跟住又駁多一塊，呢啲係 DIY， 自己 DIY。我哋咧就呢個爐咧就好舊，咁咧就建議咧嗰個業主即係會同佢咧換咗佢，換 integrated 噶啦。咁咧同埋咧呢間屋係有 gas 嘅，佢呢度有條 gas 管，有冇睇到啊？咁咧我哋咧呢個爐頭咧會做翻 gas 咯 ，OK？ 橫掂都有 gas 啦，因為 gas 又少啲問題啦 ，OK？ 咁咧呢啲 worktop 會同佢換咗佢，同埋呢度咧呢兩個位咧即係雪櫃硬櫃啦。咁咧其實咧我哋會做翻一個企位俾佢做雪櫃硬櫃，跟住呢個咧就變咗係攞嚟做 cupboard space 咯 ，OK？ 因為咧個廚房都幾大，不過呢度又唔夠深去做啲 cupboard space， 睇下即係唔係幾夠 cupboard 咯 ，OK？ 咁咧就講咁多先。個廚房咧就嗰盞燈同佢換咗佢咧，太老土。但係成間屋咧個地下又幾靚仔喎，佢同埋咧好抵死喎，鋪到去嗰部牆喎，鋪得貼喎，嗱鋪到去底嘅喎，又幾好喎。呢樣嘢就好 surprising， 好多人咧會鋪到去到嗰個曲球位咧就停噶嘛，唔係喎，佢又攞咗出嚟鋪喎，幾特別嚇。即係我成日睇啲屋咧都覺得有啲古靈精怪，咁跟住呢個咧佢又做得幾好喎。佢你睇下佢 seamless 嘅喎，佢呢個又係喎，冇條咩嘢嘅喎。咁呢個咧就係佢整咗條邊啦。咁咧，你睇下個唔同顏色嘅，唔同貨嚟嘅，唔同批嘅 ，OK？ 咁咧，我會同大家講下嗰啲呢個係應該呢個係個廳係嘛？我都係第一次嚟㗎，呢個係廳嚟嘅 ，sorry 呢個係廳嚟嘅，佢有個 balcony， 佢係望咁樣嘅景 ，OK？ 望咁樣嘅景，咁咧呢啲你有冇睇到啲木窗啊？你睇下啲木啊！我哋要揾人同佢維修下 ，OK？ 咁咧呢間房就好簡單啦，冇嘢做，基本上咁咧有啲 light 嘅 painting and decorating， 呢啲屋咧永遠都要做啲 light painting and decorating 噶啦。咁咧佢個地下咧啱啱做完先俾我哋喎，又好正喎 ，OK？ 咁咧佢有兩個房，咁咧呢個衣櫃咧係閂唔到嘅。閂唔到嘅，我而家去咁咧，我哋要同佢執一執。咁咧嗰啲窗咧，我逐個去試下開，有啲開唔到嘅。呢兩個又開到又 OK。咁呢個牆紙由得佢啦 ，feature wall。咁咧又係 light painting and decorating， 因為佢自己做嘅嚇。咁咧我哋都會同佢 light painting and decorating。嗱呢啲 architects 就冇 budget 去做噶啦 ，OK？ 你因為咧。個 hallway 同埋嗰個廁所都係呢啲嘢啊，要做批檔油油會好貴噶啦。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即係呢個係房係細啲嘅 ，OK？ 咁咧就又係 light painting and decorating 啦，有啲地方做得麻麻地啊，佢哋 OK？ 即係要 touch up 下咯 ，OK？咁咧又係主要咧呢啲 light painting and decorating 好簡單，但佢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啲應該要 ready 嘅嘢咧，嗱好似呢個電箱都係新嘅，都算係新嘅，幾年嘅啫。咁咧，阿 Joyce 我哋要行入去廁所啊，你佢咧，我影埋你喺度啦。咁咧呢個咧就個廁所咧。呢個就好搞笑，咁咧就係呢個係鐵嘅，係好舊嘅。但呢啲嘢由新做嘅喎，其實佢做呢樣嘢，佢換埋佢咪仲好，佢又冇換喎。咁咧冇辦法㗎啦，由得佢㗎啦。如果我哋換咧，個 budget 又唔止㗎啦。但呢啲咧 wet wall 咧係新嘅喎，我覺得係新嘅喎。咁咧佢做咧又唔係做晒佢喎，做到嚟呢度喎，你係咪搞嘢啊？跟住咧佢又用啲黑色嘅 trim 喎，黑色嘅 trim 喎，又唔點解唔用白色咧？
好礙眼咯，好似唉真係好怪啊！有啲人做嘢，跟住咧呢度咧，其實呢個咁樣嘅 bath panel 咧係呢啲唔係好襟噶。我同你睇下嗱，我俾你哋睇下，你會喐噶。租客咧用咧會有問題啦，而家已經喐緊啦。我諗呢個咧，我哋會同佢換咗佢咯。OK，呢樣嘢可能阿 Joyce 冇遇到，不過我哋會 part of 嗰個，因為我哋知道呢啲咧遲啲會有問題嘅。OK，因為咧特別咧個門咧有冇睇啊？佢撞得多咧，你一定有問題嘅呢個。我哋知道㗎啦 ，OK， 咁咧佢呢度咧又係好多呢啲咁樣嘅 artex 嘅嘢，我哋會同佢冇㗎啦，個 budget 咧就應該唔夠㗎啦。咁咧呢個窗咧開唔到，要 maintenance，OK， 咁咧就個地下咧，佢成間屋嘅地下咧真係 OK 喎。咁咧我而家出去同你哋大家即係睇下個環境啊。OK， 睇完啦。咁咧就而家咧就唔睇第啲，唔睇最後嗰間啦，我翻去 ，OK。咁咧就想同大家講聲咧，就係唔好太過擔心啊！即係投資咁咧，我記得我以前咧啱第一間2011年都好驚嗰啲裝修。如果有人你識嗰啲人做裝修又跟開咧，係 OK 嘅。咁咧我都有本書咧係會講下裝修呢啲，除咗呢個 topic， 仲有第二啲嘅點樣做一個即係 professional 嘅 property investor。咁咧，如果你睇呢個 video，你想要個 free copy， 我寫咗幾年㗎，即係咁咧就 info。你俾個 email 我 info@johnman.net 喺個 subject 嗰度寫 I want this book， 係啊 I want this book， 講明係要咁樣寫，我就會俾個 copy 你。咁咧你要5月31號前 ，OK， 5月31號嘅 deadline 我就俾個 copy 你，因為你支持我，係咁先 ，bye。等我介紹下自己啊，我叫阿 John， 我同我太太阿 Joyce 有間公司 base 喺 Glasgow， 係一條龍幫香港人物業投資。咁咧，我哋會幫你揾個 property 啦，我哋嘅 team 會同你做裝修，跟住我個 team 去揾租客，最後咧會去 manage 個 property。Thank you。